着手机感到失落，因为我们都最想看到彼此灿烂的笑容。我懂星座，却没有人像我真的喜欢一个人安静的自由。我做的梦，我坚持做到最后，就算我爬到云端，也继续做梦。我唱的歌，只希望能快乐，其他的我也不想要想的太多，因为我们都最想拥有自己最真的感动。听你说，听你说，我们同时拥有一个真心的朋友，聊日出日落，因为有梦，所以一个人真生活。听你说，听你说，我们真是拥有一片美好的天空，不能常联络，却更紧握，我们交换的美梦，只想听你说。我懂星座，却没有人像我真的喜欢一个人安静的自由。我做的梦，我坚持做到最后，就算我爬到云端，也继续做梦。我唱的歌，只希望能快乐，其他的我也不想要想的太多，因为我们都最想拥有自己最真的感动。听你说，听你说，我们同时拥有一个真心的朋友，日出日落，因为有梦，所以一个人真生活。听你说，听你说，我们真是拥有一片美好的天空，不能常联络，却更紧握，我们交换的美梦，我只想听你说。阿朵姐姐叫，爱的姐姐，生日快乐！生日快乐！祝你青春美丽，祝你青春美丽，还有什么？身体健康。身体健康，为我们身体健康。 OK， 開咗台啦嘛。壽星公壽星女，恭喜恭喜，生日快樂，壽比爛生，快快揾翻我啦！都輪到我啦，OK，恭喜你哋，一個就青春美麗，一個就邊個青春美麗？瀟灑咁樣啦。So 阿喵喵 Esther 祝你哋生日快樂啦嚇，係咁多啦，拜拜。咁短呀？講多啲。听你说，我们同时拥有一个真心的朋友，聊日出日落，因为有梦，所以一个人真生活。听你说，我们同时拥有一个真心的朋友，聊日出日落，因为有梦，所以一个人的生活。听你说，我们真是拥有一片美好的天空，不能常联络，却更紧握，我们交换的美梦，只想听你说。我只想听你说，听你说。乜嘢啊？阿喵喵，阿婆，生日快樂！老土啦，講一句，雖然你已經仲有一個未到3張啦，一個差唔多到3張咗啦，都希望你哋身體健康啦，真係揾到你應該揾嘅人啦，快啲男嘅就快啲成家立室啦，女嘅就快啲同子成婚啦，就係咁多啦嚇，都生日快樂啊！明年嘅話應該飲喜酒啊，唔係飲生日酒啦，OK 啊？紅啦。祝 Melvin 福如東海啊 ，Rainy 就壽比南山啦。Rainy 未生日唔係啊，阿婆啊，Esther
呢個唔需要 cut。Esther，OK， 祝 Melvin 福如東海啦 ，Esther 又壽比南山啦。仲有咧？仲有啊，青春如雨咯，仲有咩？仲有啊 ，Melvin 啊，早啲溝到女啊！好歸宿咯。有Melvin 又揾得好歸宿咯。如果喺埋一齊都好事嘅。同邊個喺埋一齊？兩個啊！呢個 cut 呢個 cut 到你。好嘅啊！冇 cut 啊，照相啊！好嘅啊！我哋而家3個人咧，凌晨差唔多就2點啊，到凌晨從1點鐘升級到2點鐘先可以錄，OK， 已經錄咗 cut 咗3輪 ，OK。係啦，咁我哋今日嘅目的係啲咩咧？就係因為為開要俾個 Esther 啦，我哋嘅壽星女啦，同埋我哋嘅壽星仔阿 Melvin 啊一個 surprise。係啦，嗱好 surprise 咧。係啦，我都知你好感動嘅，所以係咪下次識做啦嚇？我哋3份係咪？每一個人嘅生日咧，你都一定愛有一份，OK。結尾係阿哥 B 咧就三年啊。係啊，3年啊。 3年係啱。跟住阿 Irene 嘅咧就係26年啦，OK 嘅生日禮物記住補啊 Esther 呢個係同 Esther 講嘅。係。OK， 至於我唔好講 ，OK。至於阿Melvin 咧就真係祝你嘅快啲揾到個女朋友啦，佢哋講嘅。OK。應該嘅。係啦。因為你都真係好好人嚟嘅你。絕對揾到嘅。係一個好仔嚟嘅。係啦。都周不時都咁講。所以你絕對。所以咧呢度係咪3個可以有2個可以等你考慮一下咯。2個喂，3個都可以考慮嘅。嚇！我3個都唔錯嘅 ，OK。OK， 咁樣就Esther。冇人知。我哋嚴肅下咗 ，OK。冇。我哋愛祝福你咧，真係愛快啲揾到嘅一個好好嘅人，同埋你心目中想愛嘅嘢，都快啲實現。係。跟住可以好快跨過所有唔開心嘅嘢，同埋身體健康。係啦，最重要嘅就係俾晒啲錢我。俾晒啲錢。最好係咁咯。其實咧，錢唔係咁重要嘅啫，但係 Esther 你嘅幸福係真係好重要嘅。你要一定要尋找一個係真係對你好錫你嘅，咁嘅話你哋可以一生一世咁樣行落去啊 ，OK？所以我哋3個都希望明年我哋會收到你嘅紅炸彈，我哋已經 stand by 咗嘅，你知唔知 ？OK？儲緊錢啊！我哋已經一日一溝咁樣抌落去啊 ，OK？所以你快啲咯。OK， 所以喺呢度咧，我哋真係好有心機去拍呢個 video 啦，真係搞咗好多輪㗎。即係個別黑眼圈。係啊，就係因為你咁樣黑眼圈全部飆晒出嚟咯，所以真係hope 你哋真係會睇到我哋嘅 video 會好 surprise 同埋會好開心、好難忘嘅一個birthday 咯。OK， so 喺度 wish 你哋真係 happy birthday， 跟住身體健康咯。仲有一樣嘢。Sorry 啊，仲有一樣嘢想同你補充一下嘅，你當日你生日嗰日嘅嗰個 birthday party 我係唔會出現嘅，但係咧我會喺呢個 video 入邊咧同你衷心同你講一聲生日快樂，你哋2位 ，OK？ 係啊，其實係因為我有啲嘢做，真係做緊，我真係要落去做工，所以嘅話我下次先會上翻嚟補翻你哋嘅生日 ，OK？ 其實佢哋都幾委屈嘅，有時我覺得，因為佢真係俾我拉入嚟。邊個俾你拉入嚟？你哋去拍 video，因為你哋真係被逼嘅。OK，so hope 你會好開心嘅。so 唔好咁感動啊！感動嘅話流下淚，放心，我個膊頭會喺隨時 stand by 嘅，即係我哋呢班 friend。OK，so happy birthday 啦吓。Happy birthday， bye。拜，我隻手。跟住拜。OK， 首先咧，我講 sorry 先，我冇得出席你哋嘅生日 party。跟住咧，我仲要祝我哋嘅壽星公同埋壽星妹咧，年年都係咁靚仔同埋靚女，同有最重要嘅就係生日快喜，好事都會發生喺我哋嘅身上啦嚇。
係咁樣噶啦。Good night，拜拜。